坐監嗰個冇得。開始啦，緊張啦。嚟啦嚟啦，好笑。醫生，你睇下 Kimi 坐緊監，我哋影下佢坐監。Kimi 做咩坐監啊？因為咬人啊？係咯。坐監啊，犯事啊，刑事案喎，傷人。咪係。你豬人你真係。食薯片啊！阿芝薯片啊！唔好食咁多啦，醫生食一兩塊好啦。點解嘅？唔食得熱氣咯係嘛？熱氣人咧。細塊搣俾啊！耳仔啊，我驚佢發炎喎係嘛？呢隻冇乜事嘅，不過唔準食。碌。好啦，慢慢係啦，快就而家食啦而家。而家知道佢唔嘈得啊！而家朝頭早咧，佢隔離嘈都唔會嘈，而家知。點解啊？俾人鬧。俾我鬧多，你睇教我點樣鬧佢。No，我未嗌 OK 喎。仲有呢個骨骨啦。慢慢。骨骨啦。喂，好唔好味啊？芝？呢隻可以化晒可愛咁樣。邊隻狗咬人啊？咬人啊！有狗。芝芝話俾媽媽聽，開唔開心啊？今日嚇？話俾媽媽知。你攞晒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係咪啊？慢慢，係啊，乖仔。係生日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食多塊薯片唔好食啦，太多啦。慢慢嘅咧。慢慢啦。睇下 B 三先。B 三叫人未啊？B 三識叫人噶咯喎。 B 三試下叫人先。 B 三嗌聲我先啦。幾好味喎，咁隻真係。好嘅。 B 三。 B 三。叫啊！叫係咩啊？好味。B 三。喂，嗌聲我先啦。我偷食咗佢哋啲嘢。B 三嗌聲我先，快啲嗌聲我先。嗌聲我先。怪食嘢，衰豬。請你食。阿芝食乜嘢啊？阿芝識唔識咩動作啊？我睇啦，阿芝識做啲咩動作㗎？我知，好似咩都動作都唔識喎。我試下先。問下佢阿媽。阿芝，阿芝，識。阿芝坐低。點㗎？坐低。唔係好似去寵物店。真係中英都唔識喎。 B 三，嗌聲我先得唔得啊？嗱，而家我哋食啊。咩？起身。嗱，有嘢食啊，唔認人啦。聽下嗰個監犯先。哇！監犯好想屠肉喎。扮晒可愛啦你。係咁擺尾喎。播晒啲衰嘢出嚟啊！點算啊？唔好俾佢話我好 Q，好可愛先。哎呀！監犯啊！監犯俾人笑啦！餐餐咧出街做監犯啊！係啊，次次都係嘅，點解好好笑？次次都快。嗌聲我先。嗌聲我先。B 三，嗌聲我先。哎呀！好快啊 B 三。再嗌聲我先。好乖仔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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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請食。 B 三你叫我未啊 ？B 三 B 三，你叫我先，叫佢叫你，叫佢叫你睇得唔得 B 三啊，叫聲我啊 ！B 三，嚟叫聲我先啦。啊！佢有時阿 May 叫佢唔睬人哋啊，淨係叫阿 May 咋。係啊，好似三寶咁啊。都好啦，都好啦。即係唔會嗌第二個會。都叻。都會嘅，有時都會，不過睇心情咯，三寶。好啦，你哋兩個唞一唞啦嚇，你食咗好多㗎你哋。好啦，cut 定。